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ho 何子倫。咁我記得喺大概2年前咧已經接觸過 Sketcher 呢一個療程嘅啦。當時就覺得呢個療程嗰個效果非常之顯著啦。我就着重喺呢個蘋果肌度啦，因為可能由細到大咧，俾人感覺都好有型 character， 尤其是呢個腮骨咧較為突出，所以親和力就會冇咁多咯。咁過咗幾年後啦。咁啱啱又可以再做呢個 Sketcher 嘅療程，咁今次咧仲好開心。除咗可以打呢個蘋果肌之外啦，都着重喺呢個叫做太陽穴嘅位置嘅，咁可以令到成個面型咧就好似鵝蛋型，同埋好親和力強咗啦。尤其是影相啦，因為都大家都知道 Angel model 噶嘛，咁影相要俾人感覺係光澤得嚟，同埋好飽滿咧。係好重要嘅，咁同埋而家都有教學生儀態啊，甚至可能教啲 model 成日點樣行 catwalk 咧，咁做老師就更加要個感覺係要係 sweet 啲啊，親和力強啲啊，咁會好好多咯。咁我都好開心今次可以做呢一個 Sketcher 嘅療程嘅。